日嘅 ET 個股推介咧就係中國生物製藥1177。咁經濟日報嘅投資熱話組揀選原因咧就係醫藥板塊持續強勢，資金追捧意欲高，可以加以關注呢一個板塊，當中咧可以優先關注中生製藥。咁就話中生製藥咧持有北京科興中維1.5%嘅股權，科興中維嘅疫苗業務強勁，咁對中生製藥盈利貢獻亦都大。從首季度業績嚟睇嘅話，中生製藥純利19.1亿人民幣，按年升近1.2倍。麥格理估計當中有大約63%嘅利潤咧，就係嚟自科興中維嘅。咁估計咧，去到四月底啦，科興已經係售出超過3亿劑嘅疫苗啦。咁對中生製藥嘅盈利貢獻咧，就會陸續有來啊。咁就投資者可以喺八。